喂，業主，你個冷氣機壞咗啊，唔凍嘅，快啲整佢啦。係咪你用壞咗咋？其實租約一般都會提及維修物業內部係邊個負責，包括物業內部嘅狀況、家私同埋電器，但唔會包括自然損耗。如果租客同業主都唔肯讓步，可能就需要公證行檢查同埋核實物品嘅狀況，進行評估，判斷係咪需要維修保養。